事爆喊喎，你又講下嗰個經歷係咩？佢發脾氣又掉滑鼠，當時掉公司電話。哇！掉公司電話添啊！呢個係一個馬戲團嚟喎，有幾樣嘢喎，淨係唔掉自己啲嘢啫，自己部電話先唔掉，係公司啲嘢係咁掉。我呢個公司係自己個電話。咁你嗰行係咩㗎？巴士公司得一個同事喺嗰個地方嘅啫喎。我哋有好多電話。哦，我哋就覺得啊，唔該 Alex 去1號車啊，唔係嗰啲人就係 Alex 冇去1號車。但係個 department 係關於啲咩咧？做前線車務係咪即係司機啊？哇，幾靚喎呢個名！我就係專業揸咪人士。前線車務啊，軚盤專員咯，你可以叫點？就唔係嘅，唔係嘅，揸巴士應該係最前喎，仲有邊個前得過佢啊？前啦！唔係我做管理佢哋嘅。所以我頭先個 Alex 唔揾到去1號線係真嘅。個情況有啲相似嘅。有啲相似啊，係。要調動嗰個車長去第二度幫手，咁可能嗰個車長佢唔肯。喂 Alex 唔肯去1號車，屙屎佢，1號車你。即係其實你係做 Uber 嗰個工作嘅。我哋公司派單有另外一個同事派。咁你做啲咩啊？我哋都係前線車，你做突發嘢咯。即係冇事就冇嘢啦咁樣。其實日日都有事。會有啲咩事啊？即係有人發脾氣咯，嗰啲事啊。真係我而家管理緊前面嗰個同事，唔好再發脾氣，因為我冇得再聽啲緊急電話。因為另外一個屙緊屎咧，佢好嚴重啊！你係咪要晉升啊？你使唔使揸過幾多年巴士先可以升到去而家講電話呢個位㗎？有唔同嘅方法嘅。你講到好似要幫人含撚先。